敬嘅泛民主席，有我哋所有紀律部隊嘅領導人、各位嘉賓、各位參賽者，大家好！一年一度嘅香港籃球協會嘅定向挑戰咧，今年咧剛才先完咗啦，第幾年啦？第4年啦已經，所以咧今次嘅活動咧，我哋專登去安排。之前咧有2次喺港島啦、喺九龍啦，今次特別係挑選咗咧喺沙田區，沙田嘅人好多好活㗎。你睇到今日咧幾多唔同嘅年青人咧聚埋一齊去享受呢一個嘅挑戰。我哋好榮幸咧能夠從社會各界咧同埋每一位嘅參加者，每年嘅大力支持。參加嘅人數咧亦越嚟越多嘅，知唔知個數字啊？未知咧，等我講俾你聽。今日咧，我哋正話司長同我哋好高興咧，能夠請到黏土小丸子嚟到咧，同我哋一齊合作，因為佢有好多嘅 fans。在座你哋第一件行係咪佢嘅 fans 啊？都好啊！今屆嘅報名咧，我哋經過咗發出嘅之後咧，發覺咧啲同事成日都唔報嘅，好多人報嘅，多成點啊？我哋個隊伍咧有1030隊參賽，仲有啊，嗰個人數咧係4年來最高嘅3700位。小丸子裏面啲吸引嘅好犀利。搞到我幾乎講唔到嘢，一問到你哋就好嘢。當中咧參選杯亦都係參與人數咧喺上年咧係接近今年3倍咁多親子嘅比賽，所以好難得，即係嗰啲父母咧都希望啲小朋友咧去參加一個嘅挑戰。我哋咧希望咧可以藉住呢個挑戰賽咧，俾小朋友從細開始去認識人道嗰個精神。咁所以咧，今日咧借助大家所有嘅嘉賓咧同埋參賽者咧，我哋去傳播一個人道嘅種子，好唔好啊？所有嘅任務咧，我哋都會圍繞住應急啦、復原啦、地災啦、3部曲呢個設計嘅。咁包括咧，要咧陣間參加者咧，又會學咗有咩嘢要做咧？包括操作 AED、CPR， 仲有係咩好重要嘅情緒支援，呢個都好重要嘅。而家年青一代咁壓力唔好大，小丸子有冇壓力啊？有少少啊，唔知啊。OK， 壓力好大，佢點樣去減低我哋年青一代嘅壓力咧？呢個都係我哋嘅使命。OK， 好啦，除咗我哋嘅核心任務之外咧，今年我哋增加咗係咩咧？就係環保啊！咁所以我哋嘅口號係咩咧？綠續挑戰，綠係綠色嘅綠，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咧多啲有環保嘅概念去做你嘅行動，可以幫到社會，幫到集眾市民去重視一個願望。你做咩嘢都我哋設咗有幾個獎啦、醫護杯、學界杯、紀律部隊杯同埋市民杯，就係我哋社會各界人士咧都有機會去參與咁啊，今年咧我哋好開心，我哋特別咧係得到佢哋咧係有一個所謂青年杯，咁你知道咧有10個嘅城市喺台灣區咧嚟到香港，今朝到嘅咋？打完呢個比賽咧，佢哋話唔低啊，就咁㗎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比賽咧係佢哋覺得係非常值得參與嘅一個比賽。咁我哋今日咧亦都好開心，我哋請到一位嘅星朋友咧嚟到支持我哋嘅。包括升級大使農夫喺邊度啊？
最後咧，我必須咧衷心去感激活動我哋嘅籌委會嘅每一位嘅成員，因為佢哋咧唔係淨係開會嘅分會無數，佢哋係被逼自願地出錢、出力、出時間。多謝大家，多謝你哋所有我哋嘅委員會嘅會員。所以我希望咧，祝願大家咧今日咧喺呢個挑戰賽入邊，同埋認識嗰啲朋友之外咧，亦都咧能夠建立團隊嘅精神啦，建立環保點樣去愛護我哋嘅香港啦，亦都希望咧政司能夠嘅解鎖通志，越強越強，好唔好啊？OK， 大家有個開心嘅一天。多謝晒馬主席 ，thank you。頭先咧，阿馬主席講到個小丸子身體治療下佢嘅情緒一定要，其實個小丸子係好心事 ，OK。今日啦，我哋非常之高興咧，邀請到就係醫管局主席潘通靈先生 SHJB 咧嚟到台上面咧，我哋知今日有位到呢個時候，我哋有請潘主席。你哋想
網查同十字會七項基本都彈晒出嚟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去睇。我希望咧參加比賽嘅朋友咧，開波之前咧，全部都係再睇一次呢七項原則。咁咧，你哋參加比賽嘅時候咧，係會更加覺得係有意義嘅，好嘛？咁喺呢度咧，我知道咧，今日醫管局咧，我哋都有20隊，72位同事咧係參加嘅話，咁咧就喺呢度所有參加者打氣。不過咧，勝負係邊家嘗試，輸贏係唔緊要嘅，最緊要參與。同埋我希望咧，所有參加嘅人咧，喺經過呢一個比賽之後咧，係更加深入了解到同十字會7項基本原則嘅理念，就係參加同十字會嘅工作，大家一齊去為全面嘅對服務，好唔好？歡迎晒大家。我哋十個主席請埋會喺台上面嗰個打氣咧，我哋都要邀請埋以下嘅主禮嘉賓團一齊嚟台上面同我哋打氣啦！我哋有請香港紅十字會主席劉楚超醫生，活動籌備委員會主席馬澤華先生，衛生署副署長方浩晴醫生。警務處副處長管理陳俊生先生 ，PDSM 嘅介紹。跟住有請懲教處助理處長人力資源羅國文先生。香港海關助理關長對職及人力資源發展黃惠全女士。民族安全服務處總參事李坤邦先生 ，FSDSM。醫療輔助隊參事蕭君才先生。又或者新田民政事務專員袁惠成先生 EKP， 仲有廣東省紅十字會副會長曾毅先生，亦都有請活動籌備委員會副主席楊漢堯先生。雖然咧勝負話兵家常事，但係都好想台上面咁多位咧一齊同我哋打下氣喎。不如我哋先由全部手邊方醫生開始，然後我哋講完我哋打氣嘅説話，我哋一路傳經教嘅手邊落去，然後接住落嚟我哋就係睇啲嘅如此類推。希望我哋每一個打氣嘅説話都清清楚楚咁話俾我哋咁多位知啊！呢個時間我哋有請方醫生開始先。主席，咁咧，我見各位參賽者咧都已經準備就緒啦，希望大家今日咧都好似小燕子一樣咧，都係越強越強嘅。多謝。好我預祝大家各位參賽者咧享受過程，發揮好自己嘅精神，順利完成晒所有任務，做出好嘅成績，加油！大家好，咁今日係定向挑戰，咁我特別咧同青少年嘅我哋嘅朋友講一講，定向咧就立好自己嘅方向，挑戰體能，不過咧整個項目要安全進行，多謝各位。咁我嚟自新聞記住啦，希望今日各位參賽者咧可以透過呢個活動咧，去發掘下沙田得意嘅地方，認識呢個社區。咁我哋有14個火車站嘅現場咧係全港好多，大家可以好好地解鎖呢個挑戰。大家好，我係廣東省紅十字會嘅，咁我哋帶咗我哋嘅大班紅十字會嘅朋友，我哋嘅青年團隊參與參賽。我呢度祝願大班區嘅青年朋友加油，越強越強！各位好啊！咁希望今日各位參賽者啦、各位青年朋友啦，除咗越強越強之外咧，預約都係好強嘅。多謝。我借用咧紀律部隊成日好中意講嘅多條番字講就係咧，最緊要快，但係千祈唔好急。希望大家強勢開始，安全回來。多謝大家。好，大家好啊！我就簡單啲，最緊要大家亦再收力嘅挑戰，打到
嘅喎。你邊度咧？會唔會講？小丸子有答，有答翻唔好啦，我哋呢個時間有請我哋呢位神秘嘅嘉賓出嚟啦！而小丸子都有嘢想同大家講㗎。記住睇清楚每個任務嘅指示先開始啊！大家加油啊！我哋會喺唔同大家點同大家打氣嘅，一陣見。一陣見！有請各位嘉賓留步，我哋呢個時間望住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喺影緊照。係啦。嚟我哋望中間位置先。好，大家都影好靚相啦，係咪？我哋仲有一個 video 啊，我哋嘅眼仔放前面，戴眼鏡嘅朋友慢慢去調低少少，都會有反光嘅。我哋望住個 video，俾個 like 字啊，俾個 like 字。好 ，thank you，有請咁多位嘉賓繼續留步，亦都請留意係嘉賓嚟到台上面同我哋影下大合照。我哋有請沙田區議會議員潘國山先生，港協醫療執行總裁曾慶平醫生，仁愛醫院副醫務總監胡永儀醫生，香港紅十字會行政總裁秘書長蘇婉婷女士，香港紅十字會校友行政總裁秘書長林傳瓊女士，香港紅十字會總監李晶賢女士，香港紅十字會傳媒總監李昌梅女士。亦都有請大家幫你到我哋台前中嘅位置，咁係唔少得我哋今日嘅活動大使，我哋有農夫嘅陸偉先生，喺佢嘅台前嘅中間位置，我哋有4位我哋人陣天下嘅4位成員，分別係 Nancy、Fancy、Karina、Ada。好，接下來我們有請廣州市紅十字會副會長怡晴女士，深圳市紅十字會副會長王元斌先生，珠海市紅十字會副會長兼秘書長刘英南女士，佛山市紅十字會副會長兼秘書長鄭明仪女士，貴州市紅十字會秘書長王艳霞女士，廣東市紅十字會副會長潘永康先生。繼續有請中山市紅十字會副會長陳潔女士，江門市紅十字會常務副會長王吉文先生。繼續有請紹興市紅十字會副會長兼秘書長陳樹琴先生。最後有請江西省紅十字會事業發展中心積極支援江西省紅十字會基金會秘書長王娟女士，歡迎你們。好啦，最後講到我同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今日仲有參加咗比賽嘅8位學生嘅代表咧，都嚟到現場，有請我哋8位嘅學生代表都可以嚟到我哋台前嘅位置係影相。望下先，8位嘅學生代表，嗱，當你哋咁好腳落嚟，我哋咧就喺呢一排嘅位置啦。我睇我哋工作人員安排你哋跑下個菠蘿蓋腳都嚟係半鐘咧，同埋成個呢個起跑嘅姿勢。好難入面多細盡，我哋先望大會攝影師先，然後逐步幫大家睇下字啦。
大家係咪想知道有乜嘢禮物咧？個最義賣，好啦，我哋稍後嘅時間咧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到嘅。但係我都知道㗎，我哋每次參加活動咧，唔係淨係為食，最緊要就係大家喺玩遊戲嘅途中咧都可以學習到當中嘅資訊啊！放心，雖然我哋一個鐘之已開咗，但係啱啱講完我哋嘅專業同埋佢唔同嘅同仔啦、工人啊等等都會去到唔同嘅打卡位咧，去到現場同大家打氣支持啊！我剛才提過好多唔同嘅數字咧，咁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呢個比賽嚟到成功舉辦第4年咧，係非常之感謝我哋社會各界唔同嘅朋友嘅支持啦。喺呢個時間，我哋有請我哋活動籌備委員會主席馬澤華先生嚟到台上面咧，進行呢個感謝狀諮詢同埋資料嘅頒獎儀式。喺多謝呢我哋8嘅火炬門嘅路人，我哋香港好實事嘅支持喎。喺呢個時間，我哋有請馬主席。馬主席會唔會想喺呢個時間出嚟講一講啲人啊？你好，馬主席，你哋解鎖咗啦，後面嗰度，呢度有你，呢度有我。喺呢個時間，首先有請咧就係我哋嘅專聲贊助，我哋有麗泰香港有限公司嘅代表盛思雅女士上台。首先會有請馬主席咧代為接受呢張大支票啦。然後咧有請馬主席嘅資訊感謝狀，然後由設施代表接受。不如我哋拎住感謝狀同資料咧，現在代表設計師。Thank you，設施，thank you，有請馬主席繼續留喺台上面啊。接住落嚟我哋有請金贊助啦，我哋有養和醫療副院長暨養和醫療中心中央醫務行政總監劉財熾醫生。我哋有請副處稅務主管郭瑞儀女士嚟台上面。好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啦！我哋先咧有呢一個嘅資本捐贈嘅儀式嚟緊啊，我為接受。同時間我哋嘅心意咧就係依託喺我哋呢一份嘅感謝狀上面啊，有請馬主席幫我哋單份嘅唔平。嗱，我哋向左行一步，冇錯啦，跟住我哋又講我哋嘅意思。Thank you，多謝晒咁多位，有請馬主席繼續留到喺台上面喎。好啦，我哋變身，好，跟住落嚟我哋有請金贊助嗇色園副主席馬澤華先生咧，繼續留到喺台上面嘅。呢個時間我哋並且邀請係香港行政會行政總裁秘書長蘇雨恒女士嚟台上面。嗱，所以咧變身，係啦，嚟自美國嘅馬澤華醫生。有請蘇女士咧去頒發感謝狀俾馬生。多謝晒，有請馬生繼續留喺台上面。接住落嚟，我哋有請金贊助旭日集團，有請總監姜康耀先生嚟台上面。亦都有請我先馬先生出席就嚟接受支票。但頭先我哋提到咧，大灣區青年會咧都好感謝咧，就係旭日集團今年其實同時間去贊助我哋呢一項嘅活動喎。有請楊生繼續留喺台上面，同時間有請馬主席啦，可以到台下面進行啦，thank you。嗱，作為咧
謝晒兩位，有請兩位可以到台下面就有 thank you。尤其是係愛心企業啦，包括咧就有天順上創人民有限公司咧，因為因此未能夠出席咧，我哋稍後咧會將感謝狀送到佢哋府上㗎啦。另外有今年活動嘅贊助大灣區青年杯嘅贊助，就香港電影有限公司咧，因此未能夠出席，同樣我哋稍後咧會將感謝狀送翻俾佢哋。而今次落嚟要答謝嘅咧，就係印度隊嘅贊助啊！喺呢個時間，我哋有請香港紅十字會行政總裁、秘書長蘇婉嫻女士喺台上邊，而我哋都會致送感謝狀俾印度嘅人類隊伍贊助啦。呢個時間，我哋有請 Deckers Brand 嘅資源及社會企業責任經理林丹女士。And also we will now invite H&M Limited 董事總經理 Mr. G.C. Song。Welcome stage。繼續有請就係中央聯合香港物業管理部資深董事陳康熙先生。繼續答謝單位我哋有豪康亞洲醫療儀器有限公司董事趙勝昌先生。歡迎晒咁多位。嚟到直送嘅時咧，我哋頒發感謝狀向呢一眾嘅人到隊伍單位啊！我哋有請睇下我哋係咪揾一個朋友嚟呢邊啊？好，冇錯啦，你過嚟呢邊。好，我哋中間啊！影響靚仔靚啲條，我哋撐到我哋支持有請蘇女士繼續留喺台上面喎。繼續咧都係印度隊伍嘅贊助，我哋有 Mr. Factory Mall， 另外有林偉展律師事務所嘅代表 Miss Candy Pan， 仲有香港中華廠商聯合會財務會董蔡成偉先生。呢個我哋見到係個司儀嚟嘅。多謝晒咁多位嘅支持，有請台上面咁多位咧可以到台下面就座。另外咧，我哋印度隊嘅贊助單位咧，我哋有 Acton Land Limited 支持顧問有限公司 Miss Mary Choi 同埋貴集團咧，都今次未能夠出席我哋活動，稍後咧我哋將我哋獎狀送到府上㗎啦。哇！今日記唔記得我哋有邊啲嘅活動大使啊？有冇啲聲嚟聽下先？哇！你哋冇參錯係咪？今日哇！今日我哋咧就係有兩隊嘅大使嚟㗎喎。呢個時候事不宜遲，我知你哋忙緊影相機㗎啦，不如我哋有請陸夫同埋 Viva 你有冇上嘅？你哋黑我講佢哋就唔認，你哋快啲揾下你啲 fans 出嚟先。我㗎，講啲佢㗎，佢哋㗎，係我㗎。我今日都紅十字會嘅 fans。已經佢好中意我，我而家都放棄佢。係啊，佢都好追人。你好，你好，歡迎你好。呢個係阿先生。好啦，嗱，我哋今年有個主題咧，就係解上挑戰越強越強啊嘛。好啦，不如先問下兩位前輩先。好啊，喺後前輩位。哇！喺我哋前輩嚟㗎喎。嗱，舊年咧有個好勁嘅科目叫做玩家沙，咁你知我哋啲做電台嘅一定要翻工㗎嘛。係。但係其實好多市民都係戒唔到玩㗎。係兩位點樣真係抵抗呢一個颱風咧？當時。哇，其實次次打風遊戲我好勁咧，我打風我特別緊張，因為我住得近山，咁咧我就要 check 好晒嗰啲天台啊、露台嗰啲
試人停住咧，因為我真係以前試過冇留意嘅，咁就浸到成個天台換晒啲水，周威尼斯咁樣喎，就流翻落嚟，係啊，試過咁樣，所以以後都好小心 check 清咗呢條水位。即係超前部署啊！係啊。好啦，你又身邊阿師傅咧？我就住得近海嘅，所以我次次都會黐晒米字咁咯。嗱，喺個玻璃度，呢個一定要做嘅。我直頭你係會睇到個窗喐下喐下㗎，係驚到所以你係一定會黐嘅。同埋要準備你幾日啲嘢食咯。因為我老婆每日都問我啊嘛，今晚食咩啊？咁你要準備先得嘛，大佬啊！佢問你啊，咁即係你幫佢準備喎。係啊，醃好晒啲所有嘢食咁咯。哦，你一個住喺山邊，一個住喺海邊，都會有人間係嘛？但係咧，唔係講真係講笑啫呢個。其實咧，我哋成日以為咧災難或者災害咧離香港好遠，但係其實我哋係有呢個防災嘅意識嘅。香港紅十字會嘅本地賑災同埋避災服務，就係好似我哋咁啊，極端天氣之前超前部署，例如喺啲高危嘅低洼地區嗰度，將啲市民嗰啲電器高少少，如果唔係就其實唔係㗎啦嘛，係咪先？冇錯。我哋市民嘅受影響程度就減到最低。好啦，嗱，你兩個好有團結就唔好啦。問下四位係咪先 ？Steven，你哋嘅團隊好 strong 㗎嘛？你哋搬埋出嚟住㗎嘛？其實有冇摩擦？其實我哋喺工作上面都一定會有意見不合嘅時候嘅，但係去到住埋一齊更加多，因為可能會嗌嘅，即係嗌交就嗌係邊個做家務啊，邊個拖地洗就好似傾向係呢一種咯。我哋用咗一齊住宿舍呢個時間去學習，或者變咗我哋工作好順利。即係可能我哋平時工作以前嘅唔同爭執，我哋住完之後，如果我哋學識咗同埋住之後，我哋工作好似咁我真係覺得學晒其實係好緊要啦，即係有啲咩拎出嚟講，三個月講清楚去解決咗個問題，我哋就冇事。多數咧我都係被動嘅，我啲隊友咧佢都即係喺宿舍啦，都偏穩實喎，會長期叫我去做命嘅。咁所以其實當我好被動嘅時候，佢哋都會問我啊，你邊個識點啊？咁所以就算我都好，佢哋都成日知住。我覺得好啱一樣嘢就係言語啦，即係會問下大家你覺得點啦，身體上有行動嘅支持啦，亦都好似你哋首新歌咁啦，不夠浪漫的愛咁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喺香港其實自己都一樣嘅喎，因為咧我哋係要理解咧、關心我哋成個社會啦。咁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心理支援服務，當啲突發事件發生嘅時候咧，就會出動去支援一啲需要嘅朋友啦。嗱，簡單認識同埋深入了解咗之後咧，跟住落嚟就係要考下你哋嘅時間啦，考下你哋有冇新火花同埋對我哋認唔認識先。不如分兩隊啦，我將你解散先啦，呢5分鐘。我哋解散。好。我哋解散先啦，呢我要解散啦，係啊，中午要解散，幾年可以解散，就係今日到解散。好嘅。我有講5分鐘嘅，戴咗頭盔嘅我唔想喺度見到我嘅你。咁點啊？即係咪玩啲新火花？我哋又同佢哋夾下。係啊，兩個，好，你知啲挑選隊員啦，我屋企揾咗。係啊，好晒咯，好晒啦。咁你個宿舍今晚預埋我啦，俾我阻事。我可以做家務啊，我未見嘢㗎，我淨係做家務。俾啲桶水俾你即係我上嚟打掃咋，我打掃完我就走㗎啦。好，嗱，我哋不如咁啦，先嚟到心情啦。我哋而家不如玩個遊戲啦，我哋有5條，好簡單嘅啫，答得快而啱就有1分，如此類推，睇邊個最多分，好？好啊。贏咗係可以獲得個開心啊！係啊，你可以獲得。我隨身攜帶嘅，我都有呢件事。你以為係大會幾㗎？你以為我哋做活動我先帶？我平時出街我自己人哋帶俾人嘅大佬。贏咗你哋，贏咗你哋我。呢個唔係醫生題嚟嘅，我以為完咗都係做教練添。好啦，不如咁啦，即係有一條熱身賽啦，好。今年香港紅十字會定向挑戰係邊區舉行？咁我哋喺得呢度，梗係首先會有沙田區啦。
有好多地方啊，如果大家咧裝咗個 app 咧，就可以睇晒所有地區啊，即係快啲裝啊，係嘛？啱啱啊，阿邊？咁係啦，你認真身體啊嘛，俾掌聲先嘅，你唔可以掛住影相冇掌聲嘅。嗱，5條啱啱係第一條啦，跟住嚟第2條啦喎，大少少嘅。你知唔知我哋今次挑戰有3部曲嘅？呢3部曲咧，認真聽，係應急復原同埋備災。全中啊！全中啊！如果講埋英文就更加 perfect 啦。Preparedness。哇！幾正喎！隊員幾犀利。佢揸咗個馬諗住講，跟住隊員就係呢啲合拍啊，好快就有條文出咗嚟啦。嗱不過咁嘅，頭先我哋講過咧，就係3部曲答啱晒啦。其實長遠我哋都希望咧強化到我哋社區應對災害嘅抗韌性啊。嗱，承接我哋呢一題啦，呢3部曲主要係針對災害嘅方面啊。咁你知唔知道其實何實字會仲有啲乜嘢嘅應對服務咧？睇嚟老人搶咗。你搶咗，好，因為大家都好想要嗰個貼紙啊，你搶到啦。咁香港紅十字會嘅人道工作有4大範疇，有緊急救援及備災，仲有社區健康及教育。人道參與及教育同特殊教育學科。哇！真係唔係背㗎喎，喺平時喺個心入邊，先會講得出㗎喎。即係你哋4個喺宿舍傾，平時都應該係傾特殊會嗰種。講真係好，我覺得。每日瞓覺之前都會講一次，同埋個7個原則嘅沖涼嘅時候有講一次。7個原則我背咗啦。嗱，而家唔好。背到係有7個原則啊，唔係6個，唔係8個，係7個。好喎，好犀利喎。佢出佢嗰個，佢呢樣有記在心中。記在心中嘅，推廣出去啦，我哋要。好啦，大家咁正咧，呢個時間不如啦，我哋冇好記定定喺度啦，跟住就玩個遊戲先啦，好嘛？好啦，嚟啦，好玩啊！你哋想背7個原則？好啦，咁快啲。好。你不如揾埋去我哋個快展板度先。嗱，呢個展板講咗咧，就係要處理3類嘅糧食咧，去應付嗰啲嘅緊急情況。因為咧有啲咩突發情況，我哋都足夠嘅糧食去應付啦。跟住我哋嘅考驗就睇下你哋望下手上面嘅呢款嘢食，首先適唔適合備災之用啊嚇。第二就係備災時候係屬於邊一欄嘅咧？係啦。係啦。擺得入去嘅。唔屬於比賽就自己拎住啦，就唔好攞上去。係啲就唔好啦。跟住我揾你嗰張係咩嚟？我嗰張試下先。嗱，呢個雪糕啦，雪糕能唔能夠備災各位？能唔能夠？梗係唔能夠啦，都用咗啦，個風打過嚟嘅時候都冇可能備災啦。咁即係撈咗佢啦。好啦，我自己攞啦。好，你都係攞。我另外呢度有一串咧，嗱，呢個遊戲我嘅難度就你估係咩喎？呢個先難。你覺得佢似咩？你覺得係咁嘅？其實係咪燒賣？係燒賣又得唔得？備災。嗱，你諗下呢個有一串嘅喎，你屋企唔會有一串先嚟嘅喎，呢個就係街邊嘅呢個。咁備災啊，你備災會唔會食燒賣啊？唔得咯，但係災禍發生嘅時候我會食咯，即係你冇得揀，咁我唔食啊。係啦，喺小販攞隔離嘅時候，突然間遇到災禍，我就攞個燒賣食。但係而家我唔會特登攞嚟備災，所以呢兩個應該唔係答案啦。應該唔係啦。一啲蛋糕，你哋覺得蛋糕可唔可以備災？應該唔得啊嘛。係喎，真係好療愈喎。我呢個唔係，我見到爸爸有機會。你手上面嗰個咧，有餅乾咯，我覺得餅乾好似幾合理喎。餅乾應該係啩？呢個咧，嗱，人哋已經俾個提示你啦，餅乾就應該係嘅，因為你至少唔易
過期先啦，有啲咩事可以充機啊嘛。咁俾我究竟屬於邊一欄咧？我哋就放落去啦。療愈咯，我覺得可以係兩項療愈嘅，一半一半。黐喺中間啦。佢緊坐喺度，即食 OK， 即食我哋有現場嘅家庭觀眾啦，即食。好啦，好，係咪啱啊？陣間先開估嘅，我哋繼續落嚟呢個啦。我呢個係一兜魚蛋飯啦。對我嚟講，我覺得佢係一個療愈嘅食物。不過如果係呢個災難嘅時候，我唔知道啱唔啱可以即刻攞出嚟食。但係咪喺呢度屋企？你鼻咧應該處理生人咧，你就唔會處理。係啊，所以可能又用唔到啦。用唔到嘅。關你心。多謝你啊，隊長好啦，跟住到另一隊啦，你哋邊個 tips 嚟嘅咩？我就覺得呢個係藥物嚟嘅。藥物啦，係啊，直接黐落去就係啦。呢個咧就可能我自己好熟喺個袋度咯，唔算 tips。哦，嗰啲糖啊，零食啊，所以。會唔會可以擺耐啲啦，都係療愈啦，可以。可能真係對心情好，係咪？真係㗎！如果有啲小朋友你又可以唔好驚啦，咁就俾佢又可能捱多陣㗎喎。係啊，係啊。你份你嘅禮品跌咗喺我度啊！我有一分。喺度仲有。哦，罐頭水果係嘛？我有罐頭嘅菠蘿同罐頭粟米。咁啊啱啦，就係罐頭啦，係咪？哇！俾啲掌聲先我哋有冇？我唔叻喎，佢喺將個罐頭擺咗去罐頭嗰一格。同埋冰鮮酥好啊！哇！咁都識做喎，咩啊？識做嘅唔知唔少咯，我知道你哋仲有少少補充㗎嘛。仲有少少補充㗎。我啊真係冇啦，好似佢哋話喎。即食咯，同埋葡撻仲係即食，呢個應該係葡撻啊，葡撻唔即刻食㗎，擺多3個鐘都難啲，佢想即刻食啊！比賽啊！你會比賽嘅時候食蛋撻同葡撻。其實佢係似小丸子冇調轉咗，避下雨咁。係啦，小丸子兩個歸拎住先。好啊好啊好啊好，擺喺我嘅頭上邊。不過嘅就啱啱講得好㗎，好多嘢食疑似咧就可以比賽時候用，但係有幾樣嘢嘅。第一，佢擺得耐，係唔易變壞嘅；第二，容易儲存。係啦，你唔會成日都覺得災害會嚟嘈醒山你嘅蛋撻屋企唔會㗎嘛。咁啊係啊，所以咧，所以呢個答案咧，我哋都應該啱啱嘅。嘅。咁我哋講啲咩啊？打和啊！鬥過啊！我哋係合作，我哋係越強越強。咁啊強係，咁啊強越強越強咁啊！所以而家未遇到咯，都我都弱㗎嘛，我哋。係好啦，俾佢再強先你。人哋我哋嚟下一條終極題目，就係 AED 嘅去戰器啦。我哋繼續先啦。哇！咦？俾個圖卡佢先啦。好啦。我哋今日請咗佢。好啦，其實咧，我哋今次會仲有一個實體嘅打卡點咧，就係正確使用呢個 AED 嘅去戰器嘅，佢資急救越嚟越普及啦，商場啊、鐵路站等你都會見到嘅。有啲咩突發事情咧，我哋就可以用足夠嘅知識去幫助我哋嘅患者提供一個安全網。跟住落嚟繼續分開你哋兩個小隊，我哋一組喺呢邊，一組喺呢邊先。係啦，亦都有正一陣學習協會嘅培訓中心高級嘅員 Barbara 喺台上邊，我哋有請 Barbara。不如你問落去，我哋試下一次啦。真係好貴啊！嗱，Barbara，陣間你幫我做好正好，因為咧我哋就睇下你識唔識正確使用呢個 AED 嘅去戰器，有冇用過嘅咧？其實你哋我冇啊，靠佢兩位㗎啦，我呢隊都係。我又未俾人用過，都自己都未用過，咁都好好奇係啊。好，不如我哋先圍埋喺呢度先好冇？好啦。嗱，其實咧 AED 嘅去戰器咧係由聲音發出嘅，但係因為呢度現場比較多人，所以我咧就會扮佢嘅聲出
係啦。我知你精神上支持係啊，唔係，可能我都要幫你。哦，誒呢個可以轉轉幾時？係啦，教練你係點樣整？哇，已經係咁即點講 user friendly，你係可以睇住點樣做先喺邊個，唔會攞出嚟打手唔詳細嘅喎。佢有個彩色嘅熒幕嘅，話俾你聽點樣用。我跟住落嚟第二步就係將我哋電擊片嘅包裝撕開之前，有冇發現我而家係無線嘅，冇插咗線。我哋跟住落嚟嘅動作係要插線。嗱，好好嘅，講真，佢其實睇唔到朋友，佢裏面係有個彩色嘅熒光幕，每一個步驟都用圖像化去顯示俾你睇應該點樣做。但係當你做唔切，佢已經去咗下一頁。點解你哋應該做？我好驚。跟住指令，跟住我哋將電擊片撕開，我哋拎出嚟，然後將佢放落一個就係右邊鎖骨下面，另一個就貼喺腋下嘅位置，左邊腋下。佢都呢度都仲有顯示啊，好好啊！你知道佢喺邊？拉高三先，夾住啲衫片擊唔到。我拉高衫。係嗱，你睇到知道全部都係紅十字嘅朋友，因為佢笑緊我哋。我哋真係。好啦，要衝到啦，電擊好啦，左邊鎖骨，右邊鎖骨下面。其實呢個位啱唔啱？係咪左？差唔多。好啦，跟住咧，我哋聽到佢啲戲現場會講分析心率，聽到分析心率。未撳㗎你咁，我係隊長嚟嘅喎。係啊。你唔好跟住，跟住我哋一個動作啦，跟住我就張開你嘅雙手，張開先，要喺現場講，切勿接觸傷病者。哦，即係如果我哋係幫手，我哋就會咁樣接觸傷病者。